大家好，李兆今日同大家講中五 Chapters 15入邊嘅 variation 入邊一啲嘅深啲嘅題目啦。咁呢條係 DSE 嘅題目嚟嘅，咁14年 Paper 1嘅13條啦。咁呢條咧係 variation 撈咗啲 quadratic equation 啊、quadratic function 嘅題目嚟嘅。咁就到最尾要你揾翻個 area of triangle ABC 啦。咁所以咧我哋去試下去處理下點樣去做咯。我哋一開始啦，佢話個 f(x) 咧係 the sum of two parts。呢個 one part varies at x squared 啦，one other part is a constant。咁樣同你講 f 嘢59，f7咧係負121。咁問緊你 f6係幾多啦？咁所以一樣啦，呢個係一個 partial variation 啦。咁所以咧就要叻翻 f(x) 等於 k1，x 次加 k2。咁 k1、k2 唔等於0啦。咁之後代翻啲數落去啦，代 x 係2，代x 係7，咁樣等於翻59同埋負121。咁你讀完入去之後咧，咁你可以撳 format，撳 program 就撳到 k1 係等於負4，k2 係等於75。咁你寫翻條式出嚟啦 ，f(x) 等於負4x 加75啦。咁之後你將個6代入去嘅話咧，就可以等於負69啦。咁呢個 part A 就係咁樣做啦，即係都係一啲好直接嘅操作，都係平時你哋上開堂做開嘅嘢啦。咁 part B 而家同你講啦，咁同個 A 呢個 coordinate 同 B 呢個 coordinate 咧，分別咧係 6a 啦、負 6b 啦。咁佢同你講啦，呢一個 point 咧係 lying on the graph y 等於 f(x) 嘅。咁即係代表，因為佢啱啱我哋上一part A 已經揾到呢個係一條 quadratic 嘅function 啊嘛，咁所以其實一定係 parabola 㗎。咁所以咧，佢 A 係 6a 啦 ，B 咧係負 6b 咁樣咧，咁我哋其實咧可以畫翻幅圖去表示翻咁樣噶啦。咁我哋首先揾到 A 同埋 B 所屬嘅個 value 係幾多啦？咁所以我就將佢擺落去呢條式度，我哋代落去啦。咁因為6係 x 嚟噶嘛，負6都係 x 嚟噶嘛 ，x coordinate 嚟噶嘛。咁所以其實我哋代翻落去呢個 linear 嘅關係入邊咧，咁我哋將 x 代6嘅話，我哋就會揾到個 y。其實而家個 y 咧就會等於 a 啦。咁所以你留意到就係咧，我將啲6同埋 a 代翻落去之後咧，其實你可以揾到個 a 嘅 value 係幾多嘅。咁所以咧個 y 代 a 個 x 代6，咁所以你可以計到 a 係等於負69啦，就係上一題嘅答案啦，part A 嘅答案啦。好 B 個 coordinate 一樣啦，個 y 代 b 啦，個 x 代負6，咁擺翻落去一樣啦。咁 b 係會等於負69嘅，因為呢個負6好易似係36啊嘛，都係。好啦，咁你計完之後咧，咁你計到嗰兩個 coordinate之後，你就可以畫翻幅圖出嚟啦。咁你畫完幅圖出嚟之後，你就會留意到咧，其實佢哋喺同一條 horizontal line 上面嘅。咁只不過咧就係 A 咧定係喺右邊啦 ，B 一定喺左邊，因為佢個 x coordinate 係6同負6啊。好，之後啦，咁佢而家同你講埋啦 ，C 咧係嗰個 point lying on x axis，咁即係代表就好似我幅圖咁嘅情況啦。個 x 咧喺個 x axis，個 C 咧喺 x axis 上面嘅。咁其實咧呢度你就會形成到一個 triangle 出嚟啦，咁就係一個 triangle ABC 啦。咁呢個 triangle ABC 有啲特別嘅就係，因為佢 A 同埋 B 咧，佢嗰條 horizontal line 嗰個距離咧，其實係同個 x axis 咧爭69個喎，因為佢嗰個 y coordinate 係負69啊嘛。咁所以咧就佢個高度咧就會係69啦。咁佢個底咧就會係6同負6 AB 呢個嘅水平距離，咁所以咧就大減細，咁6減負6就 OK 啦。咁所以其實你可以揾得到個底啦，同埋個高嘅。咁所以呢度咧就係6減負6乘翻69乘翻2啦。咁所以答案就係414啦。咁呢題比較煩嘅，因為咧佢咧係撈埋 quadratic equation 啦 ，quadratic function 要自己去試下畫幅圖出嚟，去理解到究竟嗰個幅圖係點樣，先可以計得到條數嘅。咁所以呢題咧第7題咧就去到呢一度啦。